每一件買完未用嘅嘢，其實喺屋企都會放咗三種能量。第一係衝動，我當時一定要嗰樣嘢嘅嗰個情緒。第二就係後悔，但係又唔捨得抌，因為當初係真金白銀買入。第三係內疚，望到佢咧就諗起我嘥咗錢。呢三種情緒日日夜夜喺你屋企打轉緊。風水學咧，我哋叫佢滯氣；心理學我哋叫佢認知負擔。簡單啲嚟講，就係你嘅財富流動俾呢一啲嘅物品塞住咗，而呢一啲物品正正就係由你心理負擔顯化出嚟。而家可以環顧望下你屋企，究竟有幾多嘢係你買咗但係你未用過？呢一啲咧就係你嘅財富漏洞啦。今晚我邀請大家做一件事就夠啦，揀一件買咗但係未用嘅嘢，放佢喺手心，同佢講兩句：對唔住啊，我買你嘅時候咧，我唔知道自己真正嘅需要係啲咩。多謝你提醒我衝動消費嘅代價，然後幫佢揀一條出路，一係用，一係抌，一係送俾人。但係咧，千祈唔好做一個動作，就係再將佢放入你個櫃入邊。你會發現，當你放低一樣嘢，你個屋企咧就空咗一格，然後你個心都鬆咗一格。財富咧唔係流入嚟就叫做富有，而係流通得到先至叫做富有。今晚咧邀請你揀一件物品。然後留言話俾我聽，究竟你係用咗、抌咗定係送咗出去？一齊做好呢個內心清理嘅儀式，跟住我一齊去做內心斷捨離。